These days are running slow. Sunsets and shores far from home. Headlights are shining on the sea. No place on earth I'd rather be. 大家好，我依家又嚟食打邊爐，又係食 lunch。因為我其實好中意食呢一間嘅打邊爐，咁佢 lunch time 咧又都 OK 嘅，我可以接受又平。我而家又打邊爐啦。今日咧我係叫咗個滾水嘅，就落啲鹽同埋落啲油，咁就 OK 咯。咁都頭先試咗一啖，都幾好味，就冇咁油咯。都 OK 嘅，點咗啲，因為個有醬啊嘛，有醬咧點咗都 OK 嘅，咁都好似如果唔用佢個湯底咧，好似健康啲，因為其實最終個湯底即係咩湯底？腐竹好食，好食。我攞咗個，今日攞一個鳳爪滷水，都唔錯喎。食完啦，仲係咁好食，食咗好多，好趕咯，因為今日遲咗，佢閂2點鐘，我差唔多我諗1:08至到1:02個字先至入到去，正式坐低喺度食，咁所以咧就好趕咯。咁雖然佢頭先就話你可以再坐多一陣，但係算啦，費事阻住人哋收工。我哋呢度收工好緊要，我覺得。食得好飽。我今日應該食翻佢lunch 係即係35蚊啦，34.99啦。咁就應該35蚊一位。其實如果你中意食牛肉啊嗰啲咧，我覺得係可以食翻即係可以回到本嘅。如果 lunch time 咧，我覺得我今日係應該回到少少本啦。因為我食咗好多牛肉，我中意食牛肉，佢啲牛肉都幾好食。咁咧但係lunch 就冇蝦咯，即係冇海鮮咯。但係其實本身我都唔係好食嗰啲，就算真係有咧，我都係食一隻蝦或者幾隻蝦咁。所以呢樣嘢對我嚟講係唔係我話即係好似一定要食咁嘛。所以其實咁樣食咧係好嘅。同埋我今日咧食咗呢個攞滾水啊嘛，叫佢擺啲煮食油啦，同埋我自己擺咗啲鹽啦。咁跟住咧，因為有嗰啲醬咧，我覺得咁食係健康嘅，即係打邊爐其實本身我覺得係健康嘅。咁所以我今日食得係，我覺得幾開心。因為平時咧佢嗰啲湯底咧，如果太鮮甜咧，你一定係知道即係國語叫科技很火。咁所以咧雖然係好味，但係我都知道唔係咁好。但係所以而家用滾水呢個方法都幾好。咁我諗下次嚟咧，我就都係會繼續攞滾水。咁我而家就去一間即係黃超啊！我而家去喺呢度嘅一間黃超啊。呢間黃超咧，佢買嘅亞洲嘢比較多啲，同埋啲菜有陣時會平啲咯。咁我離開呢度咧，我就順便去埋呢個黃超度睇下。哇！59先，哇！呢間嘢真係好平啊！呢個啊，呢啲買幾多隻啊？你啊？Halloween 買翻啲糖，舊年買咗都冇人嚟，今年就買少啲。3.99，白色嘅，白色啱我啊！我中意食白色，好平啊！哇，3.99咋？出邊買5.99啊！木瓜。你睇下呢間黃超應該好多中國人咯，你睇連芥蘭都有，白菜啦，你呢度買都係可以代表喺出邊。呢隻大菩提子都有喎，韓國大菩提子都有，就34.99一盒。榴蓮39.91 kilo。都唔係話樣樣都勁平嘅，呢啲白蘿蔔就唔算平咯，唔係好平。哇！呢度啲熟食好多，有批添啊。其他啲嘢啲價位都唔係話好平，但係款式多咯，即係多過我哋嗰邊好多呢間。唔知點解呢家啲嘢款式咁多。好啦，買呢啲嘢
買呢啲都冇咩買，除咗牛油果一開波就好鬼興奮之外，都冇咩其他嘢。依家咧嚟咗東區，咁就啱啱做完啲嘢咧，就食 lunch 咯，就嚟咗呢間。哇，好嘈，即係好似香港嗰啲酒樓咁。講嘢又要好大聲啊，樣樣都好。咁佢啲點心都有啲特別嘅，個青團咧好似以前未見過，咁啊叫咗個小籠包啦。呢啲一陣間睇下仲有咩食。我嚟呢度咧，其實係想食潮州粉果，咁佢話等陣咯，唔知一陣間有冇。呢個青團我係未見過嚇。我媽話似旺角同埋深水埗嗰啲茶樓，好鬼嘈啊呢度。係甜嘅，唔係我中意嘅，好似花生嚟嘅，即係有啲似，即係好似糯米糍整到綠色咁咯。入邊嗰啲唔知咩餡嚟，不過係甜嘅，唔係我想象中嗰啲青團。哇，好油啊！後邊好似嗌交，有啲驚。好似嗌交咁後邊，勁嘈啊！我好耐都冇咁嘈。呢間就係上次同我啲 friend， 我話有個美國 friend 嚟呢度探親我哋食，我哋聚會咧係同一個集團嚟嘅。有冇潮州粉果？有沒有潮州粉果？潮州粉果在另外一部車底。好的呀，謝謝。燒賣。佢啲點心同我哋嗰度係有少少唔一樣，燒賣已經唔一樣。終於俾我等到呢個潮州粉果啦，望穿秋水啊！呢隻潮州粉果要食辣椒油，但係佢冇辣椒油酸，我又唔想食辣椒油。係似嘅，唔中意食花生。叫咗個鮮竹卷，煎蝦米腸啊！好耐都冇食過煎蝦米腸啦，所以就叫咗個煎蝦米腸粉，食個原味先。好食，唔係話好食，不過係似嘅，有香港嗰啲點心即係煎俾你嗰個感覺。蝦米係勁多。所以我麻麻地中意食蝦米嗰啲人，但係冇辦法啦。點咗嗰個醬咧，花生芝麻醬，唔係甜醬加花生醬咧，就更加好食。點心嚟講咧，呢間係有啲傳統嘅，即係上次聚會嗰個雖然係同一個老細啦，但係咧嗰間就做新潮點心，呢間咧就做傳統點心，即係好傳統咯啲嘢，我覺得。嚟中國城行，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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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咗間咁嘅雜捉公仔嘅鋪頭。7蚊一對。點解我要成日喺淘寶買呢？但你睇下紐西蘭嘅款就係呢啲啦，就係唔係好中意我哋呢啲款。咁佢就係10蚊一對，即係唔計匯率就一模一樣咯，價位。唔計匯率，呢對都幾靚。呢對都幾靚，呢對都幾靚啊！精品。
雞碗。我中意呢個 size， 呢個 size 好，呢個 size 都好食飯嘅。大家好，大家好，好啦，今日咧又同 friend 嚟聚會，咁咧就嚟食，走開啲，又同 friend 嚟聚會，咁咧我哋嚟食馬來西亞，其實好似係我 recommend 嘅，係咪？我 recommend。其實咧係想食個魚頭煲，但係最終佢哋會唔會叫魚頭煲咧？我哋就唔知啦。雖然我唔飲酒，但係咧有人 order 咗呢支嘢。Sinclair 啊？請問你呢支酒點靚法咧嚇？唔係，你係講 OK， 你就睇點解你哋今日要點呢支酒咧？因為我哋今日食馬來西亞餐，咁咧其實 Riesling 咧同馬來西亞餐係好夾嘅。咁點解一定要 Sinclair 咧？因為 Sinclair 係信心嘅保證。信心嘅保證點解啊？佢歷史夠悠久定係點啊？佢係一個喺 Marlborough 好出名一個 family owned 嘅 winery， 佢攞好多無數嘅獎。咁佢隻酒都出名嘅咩？定係 Riesling 特別出名啊？佢個 Riesling 係做得好好嘅 ，Riesling 做得好好。跟住佢個 Sauvignon Blanc of course 嚟 from Marlborough 一定係好啦 ，Pinot Gris 嘅 Gewürztraminer 都好好嘅。好嘅，好嘅，多謝你嘅意見啊！暫時嚟講係好好食嘅，每一樣嘢都好好食。哦，最後一個 ice kacang，ice kacang， 我好耐都冇食啦，今晚有人陪我一齊食。貴到啱，3溝7毫，切正4溝4溝。喂，咁貴啊！好食。我去新加坡咧一定要食㗎，我去新加坡一定要食㗎。而家嚟食 lunch 就嚟呢間食中華韓式嘅中華料理呢間。居然啲嘢咧又加咗，唉！奧克蘭依家樣樣都加。我哋食開嗰碟咧由40幾，而家加到53蚊。我陣間俾你哋睇下，睇下佢有咩唔一樣啊！加咗價咯，款好似同以前差唔多，係我哋最中意食嘅。媽咪就中意先將啲海蜇皮攞出嚟，可以一陣間就咁齋食海蜇皮。咁呢隻嘢咧就其實手工都多嘅，講真，但係53蚊就係有啲貴嘅。咁佢呢個係熱炒嚟嘅，咁有啲醬牛肉啊，切咗嗰啲蟹柳啊、蛋絲啊咁啦。咁佢咧就應該擺啲咁嘅芥末醬，韓式芥末醬咧就撈埋佢。但係我媽話佢今日唔食芥末醬，所以我就撈咗佢先。跟住我自己食嗰份咧，我就自己擺個芥末醬落去。好啦，咁我而家就撈啦。就嚇嚇，咁你呢啲醬牛肉使唔使攞出嚟啊？都就係撈埋佢，攞一份啦，好嘛？咁我將啲醬牛肉都攞一份出嚟啦，因為佢每邊有一份。因為一陣間咧撈咗之後，算啦，擺撈一份咯，擺一陣間，因為咧佢撈咗之後咧就好難食得到。而家就將呢啲嘢咧就全部撈埋佢。好 ，OK，thank you，thank you，enjoy it，thanks。就咁樣再撈下佢，盡力係撈。呢個係粉，呢個係其實係火鍋粉咯。我覺得佢又變咗改良版，好過以前嗰隻好硬。呢碟嘢咧就係咁食噶啦，韓式兩張皮。
咁咧，網上啲人話咧，其實呢個係源於山東嘅，因為原來當年即係以前咧都好多山東人咧就去咗韓國，咁就發揚光大咗啦。OK， 好啦，就咁就可以食啦呢個。跟住我哋又叫咗個麵啦。叫咗呢個海鮮麵，其實佢仲有一隻蟹嘅，但係我哋唔食蟹，咁就叫佢去咗隻蟹。其實我好中意食韓國嗰啲麵嘅，韓國啲麵咧真係好有嚼精啊！佢哋國語叫係真係好好食嘅咯。咁我呢個係海鮮湯麵咯，係唔辣嘅。咁大家成日見到嗰隻咩炒馬麵咧，嗰隻就同呢隻差唔多，不過佢係有辣椒粉嘅咯。咁我哋唔食辣嘅，所以我哋就食呢隻啦。我開餐啊，依家〜我中意食麵先，啲麵咧要快啲食，如果唔係咧佢會腍。快啲食佢啲麵先。黑木魚咧，我食咗啦。西蘭花，好食，味道係仲係咁好。食下啲海蜇，海蜇，好好食啊！個廚師係咪換咗咧？湯都係好鮮甜，咁肯定係嗰啲味精，其實都好食嘅，食呢個。呢個咧雖然好貴，但係咧我覺得佢好健康咯。因為肉㗎嘛，邊度嚇？你咧邊度？咁咧佢仲會送啲生嘅洋葱啦，同埋啲咁啊黑色嘅有啲似甜醬咁嘅樣。咁咧就係要點啲，將呢個生嘅洋葱咧就點啲呢啲黑色嘅醬。原來咁做都係好食嘅，即係我平時唔會咁食生洋葱，但係我而家點呢啲咧，我都係會食到。跟住咧，佢又送咗呢啲黃色嘅嗰啲蘿蔔啦，醃嘅蘿蔔啦，就可以食多啲開胃。好啦，咁啊，家好就好好地享受我啲美食啦。隔離有間cafe 嘅，我個 friend 話佢啲咖啡好飲喎，我未試過，我今日去買杯咖啡嚟試下。快攞個獎喎！個咖啡機好似自己磨豆。錄到最後呢，冇發覺個咪原來係冇咗電咯，所以就冇聲啦。咁我就買咗一杯 regular 嘅咖啡，有啲細杯咯，應該買 large 嘅。同埋咧，我亦都買咗幫襯下佢咧，就買咗個咖啡豆，其實都唔貴咯，同埋佢係自己炒嘅啲咖啡豆。咁就結束咗完美嘅一日。好啦，咁今次呢個 vlog 就到呢度為止啦。希望你哋會鍾意啦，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